咁要揾翻新秀嘅歌手，而且係有好多為香港人所熟悉嘅快歌，就我覺得真係走唔甩啦，草蜢。但係可能對兩個小朋友嚟講就有啲新，就係聽過最 hit 嗰幾首出名嗰啲歌，即係例如《忘情森巴舞》都有聽過。小朋友佢哋嘅特色就係有埋跳舞嘛，所以我希望將一個完整嘅舞台俾評審啊觀眾睇到係有活力嘅。今次都係第一次同佢合作一首跳唱嘅歌啦，一首 duet， 我哋啲默契都可以再練得好啲。我覺得我自己而家都係同 Jasmine 喺互動方面唔夠放，仍然都係有猶豫喺入邊。其實我係見到你係做到，但係你最大嘅問題就係你會否定自己，你會懷疑自己。壓力係其中一個原因。上 round Luna 被淘汰咗，自己都會擔心，因為真係好想兩個組員我哋一齊講。第三隻你試下用氣氛去搭救，笑住係幫到你嘅。有信心對你哋。衰嘅。導師都喐埋一份喎，你哋兩個有冇 enjoy 先 ？enjoy 喺練習嘅過程都經歷咗高低，所以能夠最尾 enjoy 到個 stage 真係好開心。我都今次好 enjoy，雖然都係即係有啲緊張，但係今次有個 partner 喺個台上面就令成件事輕鬆好多。做得好好啦，佢哋好俾心機練，由最開頭有啲迷失，去到今日你兩個走埋一齊係好感染到我咯，我好以你哋為榮啊！真係。究竟評審又鍾唔鍾意呢？我哋一齊睇下分數。哇 Jasmine 同埋 Haru 得到嘅分數係81分。我哋不如又問下，究竟評審中意啲乜嘢啦？我完全 feel 到你哋係即係好投入嗰件事啦，即係想讚下 Jasmine 笑得好燦爛，亦都你哋兩個都好 on the stage，which 我覺得係最重要嘅。我自己睇個 performance 就好 enjoy 啦，即係我自己好開心。So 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我咁樣講咧，真係為你好嘅 Jasmine。你而家做嗰啲嘢咧係 OK 嘅，不過你就冇 Haru 嗰樣嘢咯，即係佢會有感染到出邊。Jasmine 你係有少少有埲牆，你仲收緊，你未放到出去嘅。舞咧排得好啊，跳得好啊。for 呢個歲數90分，點樣可以進步咧 ？Haru 你啲高音咧，你要 you have to practice a few more times with 動作。我懷疑你練嘅時候你真係清唱，so you don't know how it feels like when 你 bend back 嚟唱高音。Jasmine 你好中意 oversing 啊，當你而家唱咧係7分力啦，4分夠啦，呢個 tone 就會舒服好多。Thank you。